俾人拖數，最激氣唔係追唔到，而係明明有道理，最後都輸。而好多時輸就輸喺入稟嗰兩張表。好彩喺香港，75,000蚊或者以下嘅金錢糾紛，你唔使請律師，自己一個都可以入稟小額錢債審裁處追討。不過成敗嘅關鍵好多時唔係出席聆訊，而係入稟嗰陣要交嘅兩份表格，好多人一開始就填錯，之後好被動。記住，入稟狀其實唔係一份文件，係兩份。表格一填申索人同被告人嘅全名同香港地址，表格二先至係真正嘅申索書，要寫清楚追幾多錢，同埋點解要追。填表格一有個位好易錯，如果對方係公司，就要填公司全名同註冊地址，唔可以淨係寫個鋪名或者郵箱，因為送唔到文件，成單嘢就會拖。而全份文件最緊要嘅就係表格二入邊嘅申索理由，原則好簡單、簡潔、具體、按時序，每一件事都要有日期、有金額、有對應嘅證據。講多其實冇用，關鍵係審裁官要一眼睇得明成件事點發生，佢唔會幫你估，你寫得越具體，證據越齊，佢就越容易判你贏。表格填好，咁記住要親自或者委託代表去西九龍法院大樓嘅登記處遞交，唔收郵寄、傳真同電郵，亦都冇網上入稟。入稟費由20蚊到120蚊。仲有樣嘢好多人估唔到，入稟之後第一次上庭，通常只係簡短提訊，唔係即刻開審。就算最後判你贏，對方唔找數，你仲要再申請執行先至攞到錢。所以入稟前避開5個最常見嘅錯誤：被告資料唔準、申索理由含糊、冇證據支持、利息計錯、地址填錯，避得開就更有機會一次入稟成功。由入稟到追訴、追討亦可以全程幫你。而家就用 WhatsApp 免費評估你個案。